冇錯，每一日究竟可唔可以精神就係靠呢一招啊！佢唔係㗎，佢食飽就瞓㗎啦。好好味。因為我哋架船咧上唔到架船啦，佢 cut 咗2班船，得8.9個班，跟住我哋我哋冇咗啦，因為我哋前一晚冇 check， 跟住最後咧就揸車接近4個鐘去呢個嘅落去 Sandra， 就離開類似Summeroy 咯，離開咗。跟住咧，跟住落車呢度咧，出面有個湖。背低咧，肚痛踎低咗咁咯。我哋就落去睇下，因為佢勁清啦，佢個倒影，好好笑啊！佢哋真係。其實今朝都好多雲，而家咧好似吹走緊啲，跟住陣間落去下面度睇下湖再影。check in， 拉晒啲篋上嚟。第一個入嚟係廚房，跟住有一個廁所，跟住 with 呢個好靚靚嘅 bathroom。with 好靚靚嘅 Mary。OK， 繼續出去。跟住咧，呢度哇，幾大個廳，跟住show 唔到。有呢個。繼續有呢個廳，跟住呢度咧有我哋第一間房，呢間房咧係雙人房嚟，就係咁，都係好大嘅空間，有一個咁樣嘅櫃啦，跟住出面係一個超大嘅 balcony， 但係我唔知點解未開到門，所以唔 show 啦。咁咧，嘉欣咧就帶上大家上去。拜拜！我哋先去咗左邊間房先啦。好啊！呢個係 Twins 雙人房。呢度凍冬啊，你可以咩啦？好啊，吹飛機啊！呢個好似小朋友嘅房間。對面嘅話咧，寫住 bedroom。就 another bedroom。就係咁。另一單邊人房呢個係。就係咁啦。然後有個balcony。繼續有個 balcony。夜不到，可惜今日烏雲密布。Fashion，I am fashion。影低佢先。就係咁，完成 room tour， nice， 阿 Jo，nice。睇嚟佢哋已經整好啦，今日嘅主菜係米粉湯，滾凍嘅湯。呢個咬到牙都甩嘅芝士沙律，仲有咪露露佢。鮭魚，耶！我餓啦，所以我瞓醒咗。Yes。Good。
啲食嘅。對佢係真心嘅。真係。我同咧我日式啊，咁細嘅。睇下我係佢今朝玩到而家。咁抵，好抵。係啊，早餐買。嗰個 breakfast 喺酒店嗰度。喂，漏咗一個，漏咗一個。B G。再點翻？耶嘿！我哋揸咗5個鐘頭車，終於都到寶呢個嘅 Swafford Lofoten。點解個 Swafford 調轉咗嘅個設計？因為佢唔係 Swafford， 係 Sbinoya 係佢個地方名。係咩？傻豬 Sorry。跟住我哋就嚟到我哋間第一晚嘅酒店。咁咁樣得唔得啊？假期？超靚啦！今日本來係 cloudy 啦，跟住點知陽光普照，真係好大電。冇唇膏，嚇親自己。果然呢啲都係專業人士搞咩啊？我睇咗平擔當，我哋有。點樣？自己滿意？我哋有個我想講沖落水，係咪咁可以咁樣俯望係咩？係咪開始緊㗎而家？跑跑跑，跑起來！耶！我哋而家打道回府煮飯，本身係諗住出街食飯 ，and then 星期5晚冇晒位，富爆。我哋 book 咗星期3下個星期3去食一波。佢收1點都冇位，唔得。係咯，有失有失預算，唔限時好食，星期3食飽佢，7點食到1點，唔好走，唔走甩啊！所以而家翻去食辣雞麵。唔係 ，no 辣雞麵。no 辣雞辛辣撈麵，辛辣撈麵。啊冇喎，有辣雞麵 ，sorry，兩溝。One above，又係又係。好 ，Our house，介紹翻。Ta-da！頭先仲話個廚房咁靚，walk away 時一真係有得用。都係幫。一好過冇。跟住就係我哋今晚瞓嘅地方，廚房。跟住佢有啲免費嘅 twin and tea。試下 Auntie 茶先，聽朝。好。小心。今晚飲茶會瞓唔着。跟住呢個係我哋嘅 living room。跟住咧，我哋就帶大家上去呢條梯梯，跟住呢度有2層，上面係 bedroom。Let's see。因為啲樓梯有啲哇！睇住我，太高，因為啲樓梯有啲勁。佢 stairs 咧又窄。咁咧，我哋間房咧就係咁，有一張雙人床，一張單人床，跟住出面個景係好唔錯。ta da！ 見唔見到？開窗。哇！呢個 view 真係百看不厭，超靚。哇啦！跟住
Oops，我先打直咗。跟住咧，我哋就出去咧，就嚟到另一間房。Crazy，又有2張單人床，就係咁。呢度勁多不足㗎，嗰邊向海，就係咁。環保小先鋒仲唔係我？就係咁啦，行翻落去先。勁窄大啲。廁所就係咁。完，係歪鏡。嗯，就好似慢咗。係咯，好好食喎！唔介意嚟多次啊？我都唔介意。哇！但係呢個辛辣，哇！呢個好好食喎。咩筷子啊？都同辣雞麵50秒咯，我淨係食緊青瓜啊，師兄。冇分別。我而家叫 sign up 啊，唔使啦。Feels great。 OK， 幾好。Feels great 啊！好。充電橋。幫佢充完電，我冇電。沒電啦！你上次咗4次，終於知道個密碼係幾多啦？咩啊？第4張卡先知啊！第3張卡。等得638，600個3號。有。單一人份。呢度咩？第1人。哦。OK。 record 一下先。因為係夏天清晨喺呢度洗車，你有單啲，我睇單啲。哇！10月果然係唔同啲啊！好似包冇半條命。我哋落車落咗2分鐘，覺得好似去咗2年後。好似 The End of the Day 咁喎。唉。Tell me your love. Tell me your love. Tell me your life. Good。細風咗少少。Let's go。攞翻個袋先。頭先勁當風嗰個位。我哋出嚟睇下啦。哇！哇哦！睇下吧。呢度就好似當風，入去先。好大風。Crazy。咩事？Hello。Hello。Hello。落嚟啊！1、2、3。嚟啦嚟啦嚟啦！我今次我要令有個靚啲嘅景況先。我諗佢行近啲㗎。參觀完，我好似寒咗喎，着咗個衣料。我哋啱啱參觀完個足球場，有 coffee shop 坐低。之前我哋去望一望出面嘅海。
哇！有人打卡。好溫暖，你去揾下家人係邊？幾靚喎！喂，影入嚟啊！應該海喎。佢呢個 frame 咁有 feel 我想同佢哋傾偈。Join。睇型喎，冇咁型得㗎。非人嘅男仔咧，喺呢度咧去廁所都要排隊，發生咩事？我唔覺得喎。呢度人嘅假期咧，就係喺 coffee shop 度睇下電話，望下海，跟住我哋咧就飲下 coffee。會唔會抹嘴啊？之前。呢杯嘢叫高登辣聽，所以佢好興奮，要唱翻首高陣。請理解。呢個咩啊？朱古力摩卡撞晒色咁。好型。1、2、3 ，Cheers！OK 啊，不過都係嗰個好食。係咩？不過我覺得呢個乾身啲咯。OK 喎。有得 double，double 床。哦。耶嘿 ！coffee shop 之後就 lunch，跟住我哋今日會去食海鮮，希望食到啦。因為我哋咧唔想喺漁船嗰啲買入俾人燙雞、燙豬豬。我哋嚟到呢間網紅餐廳假期 book 嘅，唔知有冇保證㗎。去出就係呢個海喺個海度撈啲魚上嚟，俾啲想像力，俾啲想像力。俾啲努力，俾啲努力觀眾。真㗎？啊，嚿魚啊！去呢個。我哋行啦。哇！星期1、2有食。冇，真係開2點。開2點嘅餐廳。所以咧，我哋就2點食 lunch，咁而家就入座，希望有窗口位。你先啦。好啊。哦，OK，佢攞到佢嘅 ，thank you。窗口位。你中意？我哋有窗口位。係挪威嘅青口啊 ！Let's go. What is he doing? 哇！算啦，我唔請佢。得。OK。Mussel。Yum yum。Mussel。いただきます。이제는 연락조차 받질 않아 너 대신 들리는 몸이 건조한 목소리 힘든 날들도 있는 건데
것으로 받아들여 버렸어. Congratulations 어쩜 대단해. Congratulations 어쩜 그렇게 아무렇지 않아. 즐겁다 너무 좋아. 웃는 얼굴 보니까 잊었나봐. 시간이 가잖아 맑게 생각해보잖아 맑게 내 눈을 보면서 믿게 놓고 이렇게 내게 아무렇지 않아 하면 알지 봐. 웃는 얼굴 나를 까맣게 잊고 행복해하는 날 어때 그 남자 나보다 더 나아 그 사람이 내 기억도 지워줬나 봐. 그래 너가 행복하면 됐지 라는 거짓말은 안 할게.